好啦，開始啦！好，邊個練得唔好嘅話，我就會教訓佢。實早就咁樣，脾氣真係太差啦。叔叔，你架車停喺度，我哋點樣練棒球啊？因為附近停車場都冇晒位啊！我等陣啦，叔叔啊！點啊？練唔練習啊？而家咁樣，仲點可以練習啊？雖然我哋唔使接受嚴格訓練，不過空地變成咗停車場就麻煩啦。哎呀，真係煩啊！我翻嚟啦。做咩啊，爸爸？我聽日要去打高爾夫球，不過孭住呢個咁重嘅高爾夫球袋去球場都好辛苦，有冇啲輕鬆啲嘅辦法呢？咁又唔係完全冇辦法嘅。平面針。哦，犀利啊，變到扁塌塌咁啊！跟住捲埋變成一卷嘅話，仲可以放入袋裏面添。好輕啊，好似一張紙咁樣。大件事啊！咁我啲球拍點啊？個袋裏面啲嘢咧？冇問題，一定會幫你回復原狀嘅。只要將少少水灑喺上面就得噶啦。嗱，哇，真係好神奇呀！聽日可唔可以借俾我用啊？梗係可以啦。太好啦吓！或者我哋都有用啊！係啦，嗰支針今日你可唔可以借俾我啊？吓？其實有冇諗過間中都有機會食豆沙包食到飽啊？我有一個好辦法可以賺翻啲零用錢嘅。但係我有啲不祥嘅預感啊！總之你聽我講啦，我係想將啲車變到扁塌塌放好佢啊！因為呢度附近太少停車場，所以好多司機都覺得好煩啊！我哋咁做係為咗幫人，亦都為咗豆沙包。我為咗豆沙包啊，唔係為咗幫人咋。好嘢！咁就得啦。首先要處理咗嗰架車先啊。好咧。太過分啦！竟然將架車泊喺呢度。你快啲用支針啦。好。好咧。得咗。放塊水管上面啦。冇錯。停車場係咪喺呢度啊？冇錯啊，你停喺嗰一邊啦。我架車會停到幾眼下噶喎。好嘅，我知啦。停車費係10 yen啊。又會咁平嘅？好多謝你嘅幫襯啦。哇，啲車係咁駛入嚟。多謝，每架車收費10 yen。唔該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唔該你啊！放心交俾我啦。咁樣嘅話，拍多幾10架都得啦。我覺得有少少肚餓啊，係咁好啦，就用呢啲錢去買嘢食。好啊！豆沙包，豆沙包，食得好開心。哎呀，小夫做乜嘢啊？今日原本約咗我表哥一齊去高井山嗰度玩噶，仲諗住帶埋啲美味嘅法國菜一齊去，一邊欣賞紅葉，一邊食翻個豪華午餐。但係表哥佢話有時去唔到喎，冇法啦，唯有改喺花園食啦。冇問題，不如等我哋幫下你手啊！係喎。哇，好好味咁啊！啲嘢要趁熱食先得噶。點解嗰啲嘢要同大雄你哋一齊食喎？有咁多嘢你都食唔晒噶啦，咁樣好大晒啫。冇錯啊，橫掂都係啦，不如我哋幫你攞去高井山啦。都好啊！係咁就要快手啲啦。點解會咁噶？陣間會幫你回復原狀噶啦。
係啦，仲要攞埋啲台凳去啊！啊！梳化要攞去啦，呢張都要埋，仲有台啊！呢個順便帶埋去啦。好啦，準備好晒。喂，你小心啲啊！呢啲係 Made in France 嘅高級家私啊！冇問題啊！我哋叫埋靜香先至出發啦。好。啊！喂，大雄啊，你話想去高井山野餐啊？我借得你啊！呢啲嘢真係可以回復原狀咩？梗係可以。哦，係你哋啊！工地嗰度啲車已經駛走晒，我哋可以開始練習啦。唔得啊！我哋要去。你哋係咪唔想去啊？係，不過好啦，出發啦！今次練得唔好，一定教訓你哋。快啲走！你哋咪自己走，咪走！咪走！哎呀！大雄你真係論盡啊！哎呀，胖虎咧，佢唔理我哋啦。等咗好耐啦。靜香，將啲紙執起捲翻就可以啦。係，唔該你啊。係啊，係胖虎嘅畫像啊。好啦，全部執翻晒。好啦，去高井山出發啦！哇，好靚啊！風景好靚啊！空氣都好清新啊！嘿呀，就喺呢度，將呢啲都放低佢。跟住灑啲水就得啦。犀利啊！全部都係我屋企啲家私嚟噶。跟住攞啲嘢食出嚟，呢啲得咗。只要灑啲水就得啦。哇，啲嘢仲係熱噶，好犀利啊！一邊欣賞咁靚嘅風景，一邊食咁豪華嘅午餐。呢啲嘢全部都係我屋企噶。龍蝦出場啦！係咪咁啦？好好味咁啊！嗯？係咩嚟噶？好似唔係我屋企噶喎。呢張海報都整得好差啫。咦？咁樣？我今次可以報翻仇咧！好，點啊？唔係啊嘛？係真噶？哎喲，原來仲有一樣喺度啊！咩啊？可能係甜品嚟啊！睇過。你哋啊！俾你啊！都係唔使啦。咁點算好啊？哇！你哋幾個因住你啊！係紅葉喎，真係幾靚喎！有鹿啊！你做乜嘢啊？今次係乜嘢啊？喂，唔好咬啊！叫你唔好咬啊！走開啊！有膽就翻嚟啦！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哋噶！你哋幾個？好好食啊！
如果今次胖虎有嚟咁就好啦。我哋都係去揾下佢好啲喎。不過俾佢揾到嘅話，胖虎，你去咗邊啊？我哋好擔心你啊！胖虎啊，過嚟一齊食嘢啊！哎呀，你你冇事就好啦。你哋幾個應該知道後果會點樣啦。落雨啊！哇！停車場啊！要即刻翻去啊！哎呀，我車喺邊啊？而家到底點啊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其實我會喺呢度等你哋兩個嘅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之前大雄講呢個計劃嗰陣，我都有不祥預感噶。